こんにちは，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我老師嘅頻道啊！其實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我喺心入面存在咗一個好耐嘅諗法啊！學咗日文3年啦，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大家都知道我哋華人本身就識漢字，所以考 JLPT 咧真係會有一定嘅着數噶。例如睇文章嘅時候咧，即使唔識讀咧，至少都可以估到大概嘅意思啊嘛。咁樣咧就自然容易啲攞高分啦，所以咧有人就會靠住呢個漢字嘅優勢過渡 N2 又或者係 N1 啦。但實際日文嘅溝通能力咧就真係未必去到咁高嘅。相反，對歐美人嚟講，佢哋完全冇漢字嘅背景，要由零開始，所以當佢哋考到 N2 嘅話咧，其實代表晒佢哋嘅聽講讀寫各方面咧就真係花咗大量嘅時間同埋心機。實際上運用嘅能力咧就更加平均同埋紮實啦。換句話嚟講啦，同樣係拎住 N1 又或者係 N2，唔同國籍嘅考生啊，程度上咧其實係會有落差嘅。呢一度咧就引申到一個好常見俾人拎嚟笑嘅把柄啦，即係話咧有啲人需要拎住 N1 嘅證書，但一開口講日文咧就口窒窒，甚至咧聽唔明日本人講啲乜嘢。原因咧好簡單，JLPT 本身只係紙筆考試，完全咧就唔會考慮實際嘅聽講交流噶。純粹咧靠死操題目咧都可以過關，結果咧就變成咗證書攞到最高級，但實戰嘅溝通能力就等於0，俾人笑做 N1 聾啞。咁樣講落去咧，問題就好明顯啦。如果真係想學好日文嘅話咧，就唔可以只係靠考試分數啦。所以今日咧，我就想拆解一個最簡單但又極有效嘅學習方法，就係由聽入手啦。點解嘅呢？因為人本嚟就係咁樣學習語言噶嘛。你諗下，我哋細個學母語嗰陣，係咪都係日日聽住身邊大人喺度講嘢，先學識分辨聲音，跟住開始牙牙學語，之後咧先慢慢識回應嘅呢？幼稚園都未返嗰陣時，都冇人會同你講嚟啦，今日我哋咧一齊背10個生字嚟啦。呢個係助詞嘅主格，呢個咧就係目的格啦，完全都冇噶。但係咧你都會好自然咁樣咧學識，仲學得好快添。呢個咧就係最自然嘅學習方法啦。但到咗長大成人，我哋嘅模式咧就俾課本規範咗啦。課本第一課叫你背10個生字，第二課再加上文法，第3課咧就要你做練習啦。結果你學到嘅咧就係好死板嘅句式，仲以為自己掌握咗添啊！點知真係出街想買個咖喱飯嘅時候，阿姨問你要唔要加芝士啊？你呆咗啊，因為課本咧冇教過呢個句式。仲有嘅係咧，日本人平時講嘢咧會有連音啦、促音啦、轉語調，有一套咧好似廣東話口語嘅日常用語嘅，完全咧唔似你喺書本上面咧見到嗰啲乾乾淨淨嘅句子，咁你就會有啲落差啦。學嘅同埋實際上應用嘅咧，簡直係兩套語言。呢一種情況唔止日文，學英文、韓文其實都一樣噶。其實學語言咧就唔應該咁人工化嘅，而係翻去最自然、最貼近人類本能嘅方式，由聽開始。其實喺語言學入邊咧有一套理論叫做可理解性輸入，係由美國一個語言學家同埋教育家提出嘅。佢哋嘅主張係學習第二語言嘅時候咧，最佳嘅方法咧就係大量接收大致上聽得明，但又略高於你程度嘅內容，用嚟交流，而唔係先刷文化。當你吸收足夠輸入，輸出咧就自然會湧出嚟噶啦。氣氛應該係放鬆啦，減低壓力咧先容易吸收噶。呢套咧叫自然學習法，影響非常深遠噶。第二套觀點叫做使用為本，講到明語言咧係用出嚟而唔係背出嚟嘅。你聽得多一種用法，大腦咧就會將佢當成區塊儲存，之後咧你要用嘅時候咧就成塊拎出嚟用，效率咧就會高好多啦。研究顯示，長期以輸入加上互動為主嘅課程，喺聽講讀寫都可以有同等甚至係高於以文化為核心嘅課程噶。實際上影相嘅內容咧真係好幫得手噶，有多項研究都話字幕咧可以幫助你穩定注意力，同步對齊聲音同埋文字。學日文時候睇日劇，有日語聲音加上日文嘅字幕，尤其咧有效提升聽力同埋詞彙。不過咧都有分程度噶，基礎低嘅時候咧可以用母語字幕先，之後咧過渡到雙語，再轉用全日文。去到中高階嘅時候咧，用日文字幕嘅收益咧就會更加明顯噶啦。之前咧我都有製作過一條影片，分享我一直咧學日文嘅心路歷程，都有講過咧我好中意睇日劇啦，同埋日本動漫咧嚟學日文嘅。不過咧喺呢度就想補充多少少啦，就係同一套劇咧我會睇好多次噶，至少5、6次。
因為第一次睇就會俾劇情影響啦，會留意劇情嘅發展多過學日文啊。第二次睇就會思考下套劇入面深入啲嘅嘢啦。去到第三次睇就開始熟套劇啦，先可以變成留意日文上面嘅應用。所以睇多幾次都唔出奇噶。跟住你應該想知嘅係，咁樣我點樣落地做至好啊？我哋簡單分咗4個 level。Level 1嬰兒期，揀卡通兒童節目，因為句式短，重複多。好多時候啲配音都係卡通聲噶，都幾難聽到佢哋講啲乜嘢噶，所以就要揀翻啲講嘢正常少少嘅動漫卡通去睇啦。第一輪唔開字幕，第二輪開母語字幕，第三輪雙語字幕，慢慢就轉去日文字幕噶啦。網上面都容易揾到呢啲配咗好多唔同字幕嘅動畫嘅。不過記住你嘅目標唔係背生字啊，而係進入聽到嘅模式，例如問句尾音上揚，常見助詞配搭咁樣。Level 2學行期，轉去睇日本人有嘢講嘅嗰啲生活 vlog 啦，又或者係煮食片，試下人模式咁樣聽。例如今日要捉到3句點餐嘅句子，再跟讀出聲。所有筆記都以區塊為單位，唔好孤立個別嘅字詞。Level 3實戰期，新聞、訪談、職場劇，先純粹係咁樣聽，再開日文嘅字幕核對，跟住畫面同埋字幕讀一次，寫低幾句你會用嘅改寫句。Level 4整合期，去到呢個 level 先翻去睇文法書，針對你已經聽到嘅現象做整理，例如係可能型啦、敬體、常體嘅轉換、口語縮約，用文法去解釋你已經消化咗嘅材料，咁就會事半功倍噶啦。我好忙噶，時間唔多，咁點算啊？教你一個每日30分鐘嘅 SOP 啊，先開一條 video 出嚟，5分鐘熱身，純粹係聽嘅啫。然後再用10分鐘食主菜配日文字幕做影子跟讀，然之後再用10分鐘回填一個文化點，寫3句自己會講嘅說話，最後就用5分鐘娛樂，淨係聽下日文歌者嘅 podcast。試下咁樣堅持2個星期，你會發現自己開始聽得到更加多，自然就會想試下開口噶啦。至於語言學校值唔值得讀呢？我自己都讀過日文嘅語言學校，所以我完全唔會否定佢嘅價值嘅，反而要清楚咩人先適合讀嘅。第一類係需要結構同埋督促嘅朋友仔，有老師幫忙你安排課程，唔單止係背生字同埋文化，而係透過可理解嘅輸入幫你建立理解，仲可以安排埋口語活動、角色扮演。老師可以即時糾正你嘅發音，唔會等到你錯咗好耐先有人提醒你。加埋同學互動，其實係幫緊你將輸入變做輸出，呢啲係自學比較難做到嘅。第二類就係短期內有硬性目標嘅人啦，好似要考 JLPT 咁樣啦，或者因為升學簽證而必須攞到一個級別嘅證書。而呢類人讀語言學校就最有效率噶啦，因為學校可以幫你針對性操練，專攻考試技巧，唔使浪費時間慢慢摸索啊嘛。第三類就係心理壓力比較大，或者容易放棄嘅朋友啦。學語言好講求持續性，如果你自己一個人返學，學到一半覺得悶，覺得唔識堅持，就好容易放棄噶啦。但語言學校有老師啦，有同學，你會覺得自己唔係孤軍作戰，仲會有一個安全感添。再加上有固定嘅時間同埋功課幫你保持住個進度。其實心理學都有研究過嘅，話一個人喺低壓力、可支持嘅環境之下係更加容易吸收同埋堅持落去噶。所以對於呢類型嘅人語言學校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嚟噶。咁樣邊啲人靠睇片自學都搞得掂嘅呢？第一就係自律同埋投入度高嘅人啦，因為冇人監督你，你要自己規劃時間同埋堅持。每日都要睇啦，要聽，要吸收。如果你有呢種嘅自律性嘅話就可以享受到自由度，揀你自己真係中意嘅材料嚟學，效果其實好好噶。第二就係對日本相關內容極度狂熱嘅人啦，例如你超級中意日本動漫同埋綜藝，願意每日追住睇，仲會主動去揾劇情去理解添。呢種興趣就係變成最大嘅動力啦，推動你長期接觸日文呢個語言，自然慢慢就會學識啦。第三就係可以容忍不確定性嘅人啦，即係你唔會執着每一個字都要即刻查字典先安心，而係可以接受到未必完全明白，但係大字都聽得明，然後靠上文下理去推敲。其實語言學習就係咁噶啦，你越放鬆就越容易進步。相反，如果你成日停喺度查字典，學習流程就會係斷斷續續，好難去建立自然嘅語感噶啦。
最後一類就已經有少少基礎嘅人啦，好似有 N4、N5 咁嘅程度。因為研究指出，高程度學習者會用目標與字幕去睇片嘅效果咧，會比初學者好好多噶。對初學者嚟講咧，可能只會覺得完全聽唔明，容易挫敗。但係如果你有少少底嘅話咧，字幕咧就會成為咗你嘅橋樑啦，幫你將聲音同埋意思咧連接得更加之緊密，進步速度咧就會快好多噶啦。所以自學加睇片唔係100%人人都啱，但係如果啱嘅人咧就係好有效率咁樣咧學識啦。如果你唔係好肯定自己屬於邊一類型嘅話呢，咁就用混合模式開始住先啦。先上短期密集班，打好發音基礎，之後呢就返屋企長期靠睇片維持輸入。每個月呢上1-2堂1對1針對糾正，咁樣呢就可以享受到兩邊嘅好處啦。好啦，今集呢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中意呢條影片嘅觀眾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哋啊！仲未訂閱嘅朋友快啲訂閱啦，仲有分享同埋留言啊！我哋嘅頻道會分享日本嘅旅遊文化同埋移居日本嘅資訊，中意日本嘅你呢，就記得快啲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